之前太耐未拍片，都係功課。睇下咩地圖？你哋有冇抽嗰個威龍嗰個紅皮？反正抽咗2發，我都冇抽到。繼續抽。我畀你哋一個唔使睇就知道係攻定係防嘅方法。防嘅話咧，嗰個指揮官咧就係呢個聲音咧，係女仔嘅，女仔就係防嘅哈夫克。如果係男仔嘅話咧，男仔咧就係攻。咁呢個你就可以分咯，你係攻定係防嘅。啱嘅情況。我哋一定要守住呢個中路，呢度都有可能到，呢度最多嘅啦。哇！盾狗。後邊一個，我哋可以試下穿煙。揸定拆佢再殺。呢個屋都要重要守，呢個屋都好重要。用刀啊！呢個係 UG 啊，呢個係 UG 啊 ，U 二隻 I 係咪維克多呢？維克多。係網絡延遲。死啊！順標冇射爆佢。咁都未死啊佢！強度一般。炸到佢仲係咪有人開盾？個盾狗。哦。想調一下個限制。
呢有冇啊？我冇睇到，算啦。我知有條。太叻！呢個。哦。啊！冇 C4，冇 C4太難受啦。哇！好彩。哇！有人搣我。哇！我跳啦！識玩喎呢個人。仲以為入咗一間房。我去。我。咁渣啊對面。喂。我去。嚟，萬帝爺超算單元。冇炸死。救一救。斷層第一。好直接。上面。而家呢度都冇人，全部聚集喺另一邊。
打緊呢邊。提前槍，冇人。唔緊要，值啦呢個死，死得值啦呢個。而家先侵入到呢啲。我幾次都打唔中嘅呢個，次次都係隊友殺，一隻 AI 都唔使理嘅。哇！想講粗口，呢個唔係 Scar 嚟嘅咩？見到佢話 AUG 嘅，有問題喎呢個嘢。羅納加一手，直接 AUG，係會佔領唔到啊嘛？應該得。咁我頭先講已經8加喎，咁贏啦贏啦，係只要佔領唔到呢度咧，佢就贏，大多數機會。3倍鏡嘅1倍鏡。佢唔有食屎。よし。佢開掛瞬移術啊！咁快嚟！喂啊！自信收槍，我要死啦！其實佢呢個上線就真係開得快啲咯，槍嗰啲。仲有一個，喂！哇！我炸到嚟呢度，我標記到好多人咯。咁想救人，哇！
呀喂！勁多人嚟救我，哇咁都救得，誒唔好唔好，死我要死！我去！我爆頭，喂！我是死前呢兩個萬德爾超算單元仲殺到一個人，值啦！咁快侵到，爽！威嚴啊！我射唔死我，我射唔死佢。哎呀！搶我人頭，我執啲字啦。冇技能，用唔到我想用嘅技能。哎 ，B 有人，咁啊我睇到。炸緊呢度，我仲老黑放呢個。哦，哇！真係死啊！啊！佔領咗，唔好真係輸啊！我唔會食屎啊！哦，我鹽啊！啊唔緊要，射到啦！我會變成你哋嘅素材嘅。因為遠點射唔到，我唔用維克多。用咩？想用 MP7成日用。K 先生。後邊應該係有人。我冇話嚟救你。加雷射嘅我溫兒嘛，變小丑。哎呀我！呢個網絡爭啲係害死我。OK，執子彈。我有冇子彈就恐懼嘅症狀。C 2有人。哎呀，唔夠分啊！煩。唔夠分好煩啊！有人蹲佢一手。喂，過嚟啦！我陣營先得佢。
哇！鳥獸獸，射唔射到？我射到外邊。所以見到啲跨唔到落去。喂！哇！一個極限反殺，太勁啦！我對面係咪有坦克嗰啲？但係似 C4，聲似 C4。喂，嫁人嘅好位置。啊，呢個位可以睇下，但對面都可以射入嚟，批射啊！對面有車啦，我操！哇，係咪開掛？點睇啊？係透視啊！紅狼，哇！紅狼就要配呢把巨狼。我仲要佢要一電插落去我個身嗰度，好慘！全面戰場唯一個好處，體力同埋子彈，啲子彈最高級嘅無限嘅。唔使錢佢真係呢度啲子彈，我炸出一個位。我呢度換位，哇！咩槍嚟㗎對面？咁恐怖嘅把槍，有人喎大佬，有人咯喂！OK，沒人。安全啊呢個位，嚟得啦，嚟！我遲一步發現，我喺呢個超危險嘅操作。OK。哦，呢度都可以睇，只不過呢度冇咁近啦。啊呢度，只不過呢度危險啲。啊呢度係可以睇呢個位，我真係殺咗。牛 A，有人。應該輸唔到㗎，有啲危險喎。幽默正布蘭，我對面一個飛盤落去對面，
對面唔死都就係死。我吃上太了，跳啦！係啊，網絡延遲，超煩。喂，喂，兩個，哦，呢度冇人啊！我係知道呢度有個人，我懶得理佢。冇人，咁都未識。我發現嘅點位有個好處。哇！冇子彈，冇子彈唔好射我，我好叻嘅。哇！背水一支咩料？呢個書我唔食屎。唔係嗰個合爪。啊！害死我！就死我！啊！1分鐘。C2去 C2最後，我最後啊，最後機會。AK。要唔要去睇下啊，大佬？哇，咁多人啊！咁，你睇過咩都得嘅。咁你未死？玩嘢。打呢度。呢啲敵人嘅睇到你。隊友死咁多。哇！啲炮彈。我救隊友咁我就死。贏啦！唉，唔使掙扎，我自己慢慢觀戰。哦，贏啦！唔使食屎啦我。OK，咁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個啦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，拜拜。